Swiss Movie 咧，喺呢度咧向後邊咁樣行 ，Marina Village， 佢有好幾個 mall 咧都係 lease 緊嘅。咁向後邊呢度行咧，咁你見到喺嗰邊咧，其實就係屋輪嚟噶啦。呢度直去咧就會去到皇朝嗰個餐館，咁然之後咧就搭 O 嗰架 AC Transit 咧就可以翻到三藩市噶啦。前後咧去到個 terminal 差唔多係40分鐘左右啦，可能短少少添。咁咧，所以咧交通好方便。今日咧見到一個 buyer 叫譚先生，譚先生咧就話自己咧係做餐館，又問有冇 hood， 1300尺又好似唔似。如果是 assignment， 去攞個 list 翻嚟咧，佢唔介意，但係咧就唔會話買個 business， 因為本身而家出邊咧好多 business 咧都係可以攞翻嚟做，咁佢都有風險。嗰個租幾多錢咧？嗰個租係3500蚊 ，claimant 係1400蚊。譚生就問：咦，咁係咪即係話係 net list 啊？咁啊，其實係噶，係 net list 嚟噶。不過咧，佢係包水同埋包 garage。嗱，呢一啲資料咧，係做一個經紀咧，一定要知噶。嚇，做得多一定要熟噶呢啲。哦，4蚊尺都唔算太貴。如果你個資料係準。1300尺，但係咧，如果係呢度睇起上嚟就唔似係1300尺咯。所以咧，喺出邊有一啲人咧，係會就咁攞個生意翻嚟做，咩錢都唔俾。佢就話：哦，咁而家係咪做緊嘅個生意？我話係啊，而家都 break even。break even 嘅話，佢根本唔需要啫。85000蚊，一個識做生意嘅人咧，佢哋唔會話貴嘅。但係咧，佢嘅心其實就係咁諗。所以咧，係。在這裡呢又有 Golden Gate Stay Overnight Pacific St. Francis Medical GTNSS 在 Alameda。 這個譚先生呢他在找一些餐館呢，當我跟他說我考牌的時候，他自己呢就說他自己都是 Life 的，有 Life 的 Agent 牌，不過很難做。同埋佢自己咧，即係會將嗰個日本餐咧嗰、那個整個巴先，然之後咧先會去攞啲生意，唔會話大搞。